順時針啦，經過小型路迴旋處啦，靠左線咧駛落河塘道嘅位置。小心有啲車咧，佢會夾硬咧cut埋你嘅線喺度咧，令到你咧要停車情況出現嘅。OK， 咁我哋沿左線落啦，呢度屬於雙程路啦。OK， 咁我喺度沿住左線落，睇下對面有冇對頭車啊或者迎面車輛去超越咗啲車咧，令到你要停車嘅情況。咁對面有架障礙物喺度嘅時間上咧，咁我哋就小心有冇迎面車啦。嚟到呢個東星路口咧，我哋打定右燈啦，跟住咧去到路口前就望一望鏡，轉身徐徐駛出。咁啊小心出嘅時間，啲的士啊或者啲車會駛出咧，可能你先停一個動作。OK， 咁我哋第一個路口轉左，咁轉左嘅時間上，我哋都要打翻左燈啦。咁過咗超越咗呢個障礙物之後咧，我哋要做翻個環嘅動作，就係望翻左鏡，係啦，轉身。雖然你覺得樓太好少，但係呢個動作必須要嘅。咁啊停低個白線度啦，慢慢睇清楚啦。咁我呢度咧有邊個視線會受阻嘅，咁所以睇清啲車走啦。左右兩邊安全，係咪駛出？係啦，一路落。小心前面有啲車輛咧，駛入小路口嘅時候，你輕輕減慢啦。留意右邊有冇人爬頭啦。咁啊，盡量呢度咧喺比較暢通嘅情況下咧，我哋盡量俾翻啲速度表去睇啦。咁啊，留意對面嘅情況啊，前面有架咧就斬咗個危險警告燈嘅車輛啦，變化出咗，咁所以我哋會做咗超越障礙物嘅，咁啊打定右燈咯。咁你見到前面有啲車幫你帶頭出咗嘅時間上咧，我哋可以望鏡轉身，我哋就唔使太需要注意緊右邊嘅車輛啦，因為佢同我哋帶頭出咗嘅時間上咧，即係佢同我哋阻擋咗迎面嘅車輛嘅話，我哋只要望右鏡冇車時間上咧，我哋跟住走咧就係安全嘅。OK。咁開車前咧，就記住咧，頭先咪就左右兩邊鏡啦，情況啦 ，OK。咁啊打翻左燈啦，環個消炎障物就要環㗎啦，望右左鏡轉身，跟住進出就使翻取消翻個信號，因為啲小路口啲車以為你要轉彎啦或者停車嘅時間上咧，佢會好快咁咧就會將佢駛出嘅時間影響到你嘅。我哋直去，我哋屬於大路啦，所以我哋照走就得㗎啦，唔使驚對面啲車輛要住有啲小路口，因為係屬於優先嘅。咁路駛落去啦，小心前面嘅車發出右轉信號啦，我哋減慢啦，同佢保持適當嘅空間距離啦。咁我又突然間唔會轉嘅時間上改變主意時間咧，我哋望一望兩邊鏡再往前走啦。跟住前方第一個燈位我哋左轉，我哋見到個電單車喺度停喺度嘅時間上咧，佢屬於一個障礙物啦。咁啊駛出嘅時間咧都要做一個超越障礙物，但係咧我哋因為我哋唔使超越晒我哋成條行車線啦，我哋喺行車線裏面做一個障礙物啫，所以我哋留心。就算對面有迎面車輛過嚟嘅時間上咧，我哋可以隨都駛出嘅，望鏡轉身，係啦，駛出，係啦，夠1米嘅時間就 OK 啦。跟住打翻個左燈，係啦，望一望左鏡轉身，駛翻埋嚟。咁啊，第一個燈位左轉咯。咁啊，轉左嘅時間上咧，我哋咧就第一個路口轉左。咁啊，轉咗入去嘅時間咧，因為左手邊咧經常性會有啲障物停喺度咧，同埋行人小心。咁我哋一轉嘅時間就會靠翻右線嘅，因為呢條屬於單程路啦。你靠左右線都冇問題，就靠中間都可以嘅。咁視乎有冇障礙物啦。咁呢度傾上前係一路直駛啦。留意第一個燈位一定係左轉㗎啦，第一個路口一定係左轉嘅。咁所以咧變咗咧，你自己留心翻去到嗰度咧，阿常會未必會有個指示俾你嘅，你要留心翻啦。跟住開車前望左右鏡啦。跟住左燈，過越咗障礙物之後咧，去到路口前你都需要做一個望左鏡轉身嘅動作咧，係還翻個路面嘅情況，即係借翻個位。出呢個路口之前咧，要慢慢出，同埋留意翻個情況，一路出一路睇啦，多啲嘅動作，一路睇一路望。我哋要搖擺個身體咧，睇翻個前面嘅情況啦。OK， 我哋駛出啦。咁啊，駛出時間行翻中間啦，跟住靠翻去右邊嘅時間，我哋因為轉右。咁啊，出嘅時間呢個路口咧係一個小心少少啦，因為視線會比較受阻啦，同埋留心翻咧對面一啲路口啊、啲車咧、啲人咧會都會橫越個馬路嘅，所以我哋出嘅時間上咧，除咗睇兩邊車之外，仲要睇翻對面有冇人車，有冇人啲路人過馬路嘅情況出現。咁啊，左右兩邊望一望，一路出。OK。留心啲人過超越你嘅咧，橫越馬路嘅時間上咧，我哋早少少停低啦，好有移動嘅動向啦。咁唔係呢啲下一排車冇驚你咧，去一個會有個移動嘅時間會撞到行人咧，佢會踩斷你嘅，OK，會制止你嘅。OK， 咁我哋直走啦，開車前望兩邊啦，係啦。時間都堅持睇兩邊嘅情況啦，睇冇嘢出。小心話啲路人咧過馬路完全唔睇你嘅情況嘅，咁左右兩邊望一望啦，過咗你就走啦。OK， 嗱慢慢停一停白線前啦，跟住再慢慢睇
喺右方冇車情況下咧，我完全駛出少少，佢直至去到望見到個安全島嘅時間上會比較理想啲。OK， 左邊右邊會不斷係回望嘅。見到啲車夠遠啊、夠慢啊嗰啲，我哋就會走啦。特別啲學車咧，都會比較慢嘅時間上，我哋亦都可以用翻佢個視線咧去走。機會啦，過埋個學車，我哋準備走啦。轉右出嚟時間咧，留心左手邊咧嗰度天落紅盤嗰個位置咧，會唔會有呢個障礙物？有嘅話咧，我哋直接出嚟就靠翻右邊跟住過咗啲障礙物之後咧，就打翻個左燈，我哋要洗翻佢咧，就還翻咧去翻呢個正中嘅左線裏邊嘅，所以我哋超越障礙物之後咧都要還嘅。後邊有架電單車啦，所以我哋小心電單車會隨時超越我哋啦，所以我哋後有電單車後邊嘅時候咧，特別都要注意下啦。OK， 開車前咧就望望兩邊鏡啦，前面車就開啦，左右鏡望望啦。當我哋洗越咗個障礙物之後咧，我哋先可以望左鏡轉身望路面，係啦 ，OK， 咁啊直上。趁冇，如果當路面暢順嘅時間上咧，希望最快咧就可以超越，即係加多啲嗰個速度感，唔好太慢。前面嘅阻你啦，打燈啦，前面嘅灰色車咧同我哋代咗咧做咗一個超越咗啦，咁可以去望鏡轉身咧，就唔使睇對面嘅車輛啦。同佢開咗路嘅情況下啦，咁啊打翻個左燈，過咗車就望左鏡轉身，翻人哋直上。佢屬於小路口，所以我哋唔需要太緊張，一定要停俾佢嘅。如果喺塞車啊，或者喺好慢嘅途中咧，佢真係可以讓到佢嘅時間上咧，安全情況下你先考慮讓佢。而家上南電單車爬嘅時候，我哋望望佢咯，因為前車有個車速比較慢嘅時間上咧，影響到你考試嘅時間會俾人超越嘅。當你係超越車嘅時間咧，你只要咧回頭望望佢嘅時間就可以 OK 啦。一路使錢咯，一路直上。睇個燈位右轉啦，咁我右轉嘅時間都係注意下對面行車啊、黃格啊、黃線嘅白線前啊嗰啲可唔可以洗完，同埋燈號嘅改變。因為好多同學仔咧係唔會注意個燈號嘅，因為燈號個位置咧唔係太好，有視線會受阻嘅，所以去到某一個位置去到過慢駛之後咧，有時你會注意唔到個燈號嘅，我哋右轉咯。咁黃格前有位，但係呢架車唔喐，咁我哋就唯有跟住喺白線前停一停車。OK， 我哋白線前先停車。OK， 佢喐得到我哋繼續走啦。黃格有位補位 ，OK， 跟住我哋直上啦，優先嘅，咁喺度使錢啦，睇個對面有冇反方向行車過嚟啦。佢見到斬燈啊，斬燈佢讓你嘅時間上咧，我哋可以隨時超越就多轉彎啦。有時咧人哋咧會讓你成日會斬下頭燈俾你嘅，或者係撥手啦，咁你自己睇翻個時間上咧，咁佢揮動嘅手嘅時間上，你睇下見佢停喺度嘅時間咧，你就安全地咧見到個東清道口冇車嘅話咧，直接駛過啦可以。咁打翻個左燈啦，咁記住咧，因為前面係一啲障礙物啦，過咗之後咧就變翻一條行人車線，所以我哋都要望左鏡轉身，上旁嘅人睇下我哋咧左手邊咧做一個超車嘅動作。OK， 落到嚟嘅時間上咧，我哋千祈唔好跳得太左啦，攞翻隻路嘅正中。OK， 睇住前車，有車我哋唔好落，唔好出住。佢落緊嚟，佢停頓咗喺度咧，我哋都可以考慮駛出嘅，但係喐緊嘅時間上咧，我哋最好就停一停啦。咁佢駛過晒之後咧，我哋左右兩邊望望啦，冇嘢咯，你駛出觀察下，留心翻我左邊會唔會太過接近個石壆啦。駛到上嚟嘅時間就打翻個右燈，跟住望望右鏡，跟住轉身，趁對面方向未有車落嚟嘅時間咧，我哋盡快超越咗呢個白色車，跟住打翻左燈，跟住咧望左鏡轉身翻嚟，咁就喺個市場門口打住左燈，留意後鏡咧，準備停車。車停定之後咧，記住拉手掣啦。P 波，跟住熄匙，等個考牌主任落車，你先可以落車。OK， 開出啦。